OK，咁我哋試下上車啦喎。嗰個速度攀升得快唔快咧？快嘅，掂住已經去啦架車。OK，同埋架車覺得冇咁吃力啊嘛。係啊，好似爽咗架車。咁啊，聽下車主用咗呢個 Pedal Box 之後個感覺點樣咧？好力，好力架車好爆。仲有啲咩改善咗好靈敏咯個油門。 ？OK，平時平時未裝之前好立咯，好啦。OK，同埋佢踩個油門踩得深唔深咧？都好深㗎。都深嘅。而家咧而家輕輕掂一掂就得啦。都係行翻之前嘅速度嘅，可以。係好，咁啊呢個可以幫到你啊嘛。可以上車咧，上車會唔會話上車輕輕掂已經好力㗎。即係呢個 Pedal Box 就可以幫你改善晒呢架車嗰個油門反應啦。OK， 好多謝晒車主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想聯絡我哋嘅，可以 WhatsApp 翻63409933或者公司電話27807943都可以㗎啦。我哋就係亞洲汽車材料有限公司，係德國 DT System 嘅香港代理。好多謝晒，唔該，拜拜。